喺右邊先。L 係好堅嘅，拉得好堅。香港成窄啲，跟住佢會出嚟攞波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唔係，卡日數會係窄啲。嗱，你咁佢講得好啱。佢個 starting position 係中間嘛，咁佢中間跟住佢拉出少少，佢拉而 L 係個 starting position 係個 Y 嘅。係。咁佢係你佢中間你近開，咁個中點你攞喺度嗰邊度。但係而家其實因為佢拉邊，咁佢個中點會走出去咯，咁佢個左就拉翻翻嚟，去對佢咁我要温我啦咁。係。哦。我覺得。對温我唔到，都唔會做到上司，真係。長啲都可能係。優勢係自己嘅。係啊，佢嗰啲。我覺得。跟住你又好好咁喺個光度右邊，佢多啲好多空位。我淨係得一下啫，今日係轉即係比較 right，一下。係啊，我唔慣我望左邊，我中意睇㗎嘛。因為我中間好容易點講咧，好容易會變成大家都即係最近嘅中間點，即係每一邊嚟講都最近嘅中間點。咁你中間一個特別 unexpected 你攞波可以冇壓力嘅時間係死㗎，所以我成日諗住係我一攞完波接放，我自己彈咗。我有時invert完跟住就我唔知我自己點樣，我寧願有多個打頭打頂嘅話，咁可以因為當我